咪，試咪。喂，得唔得？咩啊？我哋要交翻對講機咁。首先咁多位請如果坐得嘅請你坐先啊。咁我咧喺你坐得嘅同時咧，我哋要有少少致歉㗎，因為咧喺我哋見到呢度周圍嘅嘢咧，其實我哋都係擠住先同埋係未完成㗎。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應該啲油就乾晒㗎啦，所以就拉長都唔使擔心嘅。但係咧就你見到嘅咧未等於呢個中心嘅全部嘢咯，咁我哋會逐漸加建嘅。啲咪咧啱啱同埋先放好嘅啫。咁就請咗先啦，亦都要請埋先咗。各位嘉賓睇前面仲有位啊！哇！你好似勞苦得滯喎，咁樣影嘅法。喂，使唔使入嚟試下小姐㗎？一定。其實佢係咁辛苦，真係搞起呢個。大過一㗎。啱啱同你温習㗎，但係啱先去教嗰樣嘢難。左右邊係校長係浸得左邊嘅浸得。啱先校長講話陳建國右再左邊係時間。好，首先咧，我哋歡迎晒各位嘅來賓。今日咧真係咧係我哋係真係招呼唔到，同埋咧就係希望你哋睇一睇個場個款，咁啊再加啲你哋嘅想像，去諗下我哋再可以建設同埋我哋仲會有啲咩嘅。咁咧我唔知你哋入到嚟嘅時候咧，有冇喺我哋嗰啲 board 啊，暫時黐住嘅 board 啊，同埋咧就啲睇過有冇睇過下啲 poster 啲咁嘅嘢㗎？咁我介紹兩邊啦，有兩邊比較混亂啲嘅。喺嗰邊玻璃遮到晒你，如果你未遮晒支，即係你仲知係玻璃嘅話咧，咁嗰度咧有一紮咧就係我哋過往咧就係呢度咧，我哋由呢度點建設出嚟咧，咁我哋就畫咗喺度。其實咧你會睇到好多我哋初頭嘅草圖啊，咁有成我哋其實呢度開頭咧，我哋畫過成10個唔同嘅草圖㗎。咁最後咧經過啲高人指點之後咧，咁我哋最後就完成咗呢一個咁嘅樣啦。咁就一陣間我哋再會詳細啲介紹呢個中心嘅。咁仲有另外嗰邊咧就有啲 poster 啦，咁一路都飛咗出嚟啦。其實咧我哋今日咧就正式成立啦，但係咧其實我哋嘅工作咧，整個學生方運動工作咧，其實已經係即係已經運作咗成差唔多10年嘅時間，其實足足有10年嘅時間。如果係睇翻咧，我哋比較第一次嘅一個營會咧，就應該叫初出茅廬嘅營會嘅，咁就畢業生嘅。跟住咧就再落嚟咧就有幾個嘅大專嘅營會啦，跟住然後我哋又跳翻啲畢業生營會咧，然後後來咧就再大專同埋跟住分兩線並行。所以你基本上咧見到有好多 poster 咧，有好多啲名冊咧，已經係好10年歷史咧，已經回舊過同埋發黃啦。咁點解有啲咁新淨咧？我今朝先印嘅啫，咁就補翻出嚟啦。咁呢啲係我哋過去搞嗰啲活動啦，希望俾大家有少少回憶下，同埋其實我哋唔係突然間爆出嚟㗎。我哋係已經醖釀咗好耐啦。有冇啲熟口面啊？有冇喺教會見過咁樣？有啲活動上咧喺大專團契嗰邊咧，因為我哋好少係好高調咁宣傳啦，所以咧就係圍繞住一啲活動相比較多啲。咁我其實一登出嚟咧，我連出嚟咧經過好大嘅壓力㗎，因為咧啲活動啲相咧係有好多人今日仲喺度㗎嘛，又話你哋明白又唔可以同呢張啊，唔得嗰張啊咁樣啊，所以 show 得出嚟咧都係精挑細選㗎。有冇見過啲衫啊？我都着到殘晒呢幾件已經，都8年歷史啦呢啲都。哇！睇唔到呢？仲認得啊？買咗超人啊！
我哋事不宜遲啦，你哋想睇啲相啊，或者啲 poster 咧，我哋應該可以再有時間去再慢慢睇啦。咁咧，以下落嚟咧，咁我哋有少少嘅唱下歌仔先啦，好嘛？咁我哋揾埋個另外一個。唔係你想我講嘅嚇？咁咧，我哋咧就揾咗幾首嘅好老生常，即係我哋成日會唱嘅歌。點解咧？我哋發覺咧，今日呢個咁重大日子咧，我哋想回憶下啲嘅比較係同學生科運動或者我哋呢幾首飲歌。第一首咧就叫做《快上路》啊。得唔得？OK 啊！我都係一去就去到嗰邊。呢首歌點解揀咧？我哋嗰時我記得好 N 年前啦，我都唔記得幾時啦。曾經有一次咧喺應該係聖經學院搞嘅，有一次搞嗰次咧同 YMCA 合作咧，搞個叫中學生在校園嘅一個活動。咁嘗試探討下中學裏邊去發展幫工作嘅一啲嘅可能性啦。咁我記得嗰時我係有份帶敬拜啦，大師哥，咁佢揾咗幾首歌㗎。有呢幾首歌咧，分別都幾有代表性。快上路咧係當年咧一個暨南大學團契咧一首佢哋嘅團歌嚟嘅，佢哋嘅團歌嚟嘅。咁亦都配咗一個非常之有型有款嘅動作啦。咁我今日唔打算做㗎啦，因為腰骨痛嘅啫。啊，好，我哋試下啦嘛，睇唔睇到？唔緊要啦，我哋細個 screen 都睇住先啦嘛。快上路，天國呼聲漸近，投身於建立教會去服侍人，紅的心掃掉一切冷漠灰暗，背起責任，全奉上作活祭為獻給神。我決定一切靠主導人。行主人，不覺得真我作僕人，完全身心放下了私心己意，天天與主靠近，懷着愛，心熱堂傳頌救恩，完全的委身，完全遵主訓，我要見惡道抗旨滿權能。呼聲漸近，投身於建立教會去服侍人，紅的心掃掉了一切冷漠灰暗，背起責任，全奉上作活祭為獻給神。我決定一世靠主導人。行主人，不覺得真我作僕人，完全身心放下了私心己意，天天與主靠近，懷着愛，心熱堂傳頌救恩，完全的委身，完全遵主訓，我要見國度擴展滿權能。你係咪想另起爐灶？搞個有冇咩崇拜啊？呢個我哋都話
其實我哋係一個協助咯，我哋係支援翻，我哋期望能夠訓練到唔同嘅青年人、唔同嘅人嚟到去喺翻教會裏邊，喺翻呢個社會裏邊服侍翻呢個教會，服侍翻呢個社會，以至呢個福音咧真係能夠去影響呢個社會。再落嚟啦，有一首又係我哋覺得非常之好咩啊？好飲歌啦，都係啱咩 key 嘅？key 咩？咁高咩？係試一啲啊！試下，唔得先再轉翻啦。係。望世塵，我已跟主走上在窄路，眾信徒相互勉並肩同步，堅守方向至高，憑信念不怕跌倒，同政府神完美創造，全宇宙人滿鋪，望信徒無懼逼迫。順利世代，盼我們也可奔走天路。如獲得失福的運載，能發現父神期待，承繼信念，延往萬年，同唱頌讚海歌。願當基督精兵常行在窄路。接棒水中繼續同步，縱以生火永存，心之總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令每一世代同心將福音宣佈。我們有一天都要永別世上。然後誓仍靠主恩學他模樣，上帝國度繼續擴張，人人因光達到永恆，同發現父神救贖，完美妙法顯彰。願當基督精兵常行在窄路，換發接棒水中繼續同步，常以薪火永存，心之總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令每一世代同心將福音宣佈。呢首咧係我喺香港學嘅，就發現咧原來呢首咧係香港嗰邊嘅學生科，即係大專團契嗰邊嘅引歌嚟嘅。咁我一開始睇呢首歌嘅時候咧，有幾句我好中意嘅。第一句咧就係呢個上翻上面少少，揾翻下先，唔記得咗啲。就係呢個憑信念不怕跌倒。我覺得成個學生科運動咧，我哋有個好大嘅理念就學生主導，等啲學生去試，等啲學生去跌下碰下，但係發覺咧係咁樣跌下碰下咧係唔怕跌咁樣，跟住上帝嘅説話做，有時真係又撞到啲嘢。咁點解？第二段咧有一句好中意嘅，就係咧我哋有一天都要永別世上啊！咁跟住落嚟點啊？佢哋都要去繼續去走啦。我哋照顧唔到佢哋成世，咁就真係又要佢哋試下咁樣行喎。咁我記得有啲聽過，我記得咧就係我阿爸又話翻俾我聽啦。我細個學行路喎，佢話咧我好大個先學識行路㗎，即係好大個成唔知2、3歲先識行㗎。咁結果咧就我行路咧就好穩陣嘅。咁你穩陣到點咧？一穩陣咧就唔會跌嘅。咁但始終都會跌㗎嘛。咁點算咧？一跌嘅情況之下咧，咪就係用個嘴咧就啄落地下度㗎。咁所以咧個下巴嗰度都亂過幾次針啊，同埋咧你知道點解我今日咁嘅樣啊？咁我睇翻我啲相咧，我哋係細個時候咧長期係連住個下巴啊、豬晒嘴啊咁樣啦。咁同埋咧好有印象咧，就不斷我父母同我講，記得揾隻手撳住笪地啊！即係我係都唔識做呢樣嘢。咁後來咧，我阿爸話翻俾我聽咧，佢就話喺呢件咁事件裏邊咧，令到佢學到好多嘢啊！一個太穩陣同埋唔識跌嘅人生咧，係好有問題㗎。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即係正常呢啲，我諗大家都一路撲大㗎嘛。但係我唔係㗎，結果咪大咗咪撲咯，就咁樣啦。結果一撲就好大鑊咯，就係結果就成世啦咁就啊。
我哋再嚟一次啊話。往世塵我已跟主走上在窄路，眾信徒相互勉並肩同步，堅守方向至高，憑信念不怕跌倒，動聽呼聲完美創造，全宇宙人滿鋪。看信徒無懼逼迫中順利世代，但我們也可奔走天路。如果得失福氣困在，能發熱父神期待，承繼信念延往萬年，同唱頌讚海歌。如願當基督聖兵上行在窄路，活發接棒相中繼續同步，從而薪火永存，心知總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令每一世愛同心將福音宣佈。我們有一天都要永別世上，以後世仍靠主恩學他模樣，上帝國度繼續擴張，人人因光得到永享，同發現父神救贖，如榮美妙發現彰。願當基督精兵上行在窄路，活發接棒相中繼續同步，從而薪火永存，心知總不老，成為真實門徒，只信服神好，令每一世愛同心將福音宣佈。跟住到澳門區地區嘅飲歌啦，不過係咪我哋嘅年代嚟嘅？一首我哋當年我哋澳大團契嘅時候，澳大團契嘅時候一首非常之飲嘅歌。不過去到今時今日應該好飲。今日咧一路我哋而家就一路企喺度揸住個咪嘅時候咧，發覺一路就俾人入嚟，哇！見到好多啲好即係好同路人、好熟悉嘅面孔，其實你嚟啦咁樣，我覺得係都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同埋鼓勵，就係多謝你哋今日能夠有來臨啦，同埋都唔係淨係今日嘅，係一路以嚟呢咁多年以嚟，甚至乎我都相信喺第日一路落嚟都會同我哋一齊去放雨上一齊去拍樹咁樣。連那天起步，懷來換掙扎，誰料你真理，路遠又險窄，越過眾山嶺，還望你鞭策。
哋不如呢個時候我哋一齊嚟低頭嚟有祈禱。天父真係多謝你，真係心裏邊充滿住感恩同埋讚美。我哋我哋企喺呢個地方，亦都有好多嘅同路人，有好多過去支持我哋嘅人，到而家甚至將來都會支持我哋嘅人，一路咁樣喺呢個地方一齊去讚美同埋去見證你。主啊，雖然我哋呢個地方唔代表一個學生方運動啲乜嘢，但係我哋總有一個開始點，亦都有啲嘅路標喺度。我哋都為到呢個地方由冇到有，甚至乎我哋整個澳門學生方團契，由我哋只係一個小小嘅夢想，到今日公之於世嘅，去話俾其他人聽，我哋已經成立咗啦。我哋都為到呢啲一切嘅事獻上感恩。你都求主你繼續去帶領，你都求主你繼續去祝福，你都為到我哋一啲好多嘅同路人，可能今日未必嚟到嘅，可能仲喺其他地方嚟到去為到你主嚟到作光作鹽嘅，你都為主嚟到去獻上感恩同讚美，同埋求主你繼續去帶領同祝福佢哋。你都主啊，咪真係求主你繼續去睇住我哋啦，去帶領住我哋啦。我哋可能未來仲有好多路要行，甚至好多難關，甚至好多嘅氹，或者好多嘅刺會撲低。我哋期望有呢班嘅人，我哋成班嘅弟兄姊妹能夠互相嘅扶持，亦都有主你俾我哋源源不絕嘅能力，一啲聖經教導能夠托住我哋繼續走未來嘅路。我哋咁樣嘅感恩祈禱係奉主嘅聖名。各位同路人大家好啊！咁咧相信有啲係教育同工嚟嘅，咁咧我哋兩個應該係比較少露面啲，同埋比較陰啲嘅。我哋用好衫嘅，睇兩個字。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哋係我係大金啦，我唔係細金啊，我係真船啦。係啦。咁我哋兩個咧都係今年嘅幾位理事入面嘅其中一個啦。兩個。係啦，我係其中一個咯。我係其中一個。咁咧喺呢個即係呢嚟緊5分鐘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由籌備成立到而家真係成立嘅過程啦。咁不如你講兩句先啦。好長喎，你等我寫晒嘢。係。睇下先啊。其實我哋由籌備到而家，其實你記唔記得係幾多月？邊個月份開始㗎？唔記得啦，06年一定記得。係06年咧，我記得大概嗰陣時係4、5月度啦，即係啱啱到而家大概係1年前嘅時間啦。咁就都幾不可思議㗎。咁就阿華傑咧就捉住我就話啦，搞咗咁多年，都係時候動翻個招牌出嚟咯。咁動翻個招牌，咁點動個招牌啊？俾翻名分嘅。係咯。咁10年過去啦，其實到而家呢一刻咧，都仲係好似發緊夢咁咯。咁如果要同大家去分享，其實個心路歷程咧，就係我覺得到而家都仲係企喺呢度咧，都仲好似夢境咁咯，飄飄然咁咯。但係我諗嗰個飄飄然嘅感覺唔係話因為而家呢笪地方成功咗，或者係真係起到出嚟，而係就因為我哋喺過程入面咧係經歷到好多我哋嘅不足啦，有太多嘅唔係我哋可以預計到，或者我哋可以承擔到嘅困難咯。然後又得喎，但係嗰個得咧可能係上帝得咯，係嘛？我唔知點講啊！我自己好中意發夢，識我人都知，我冇任何地方我都係瞓着覺。就算我突然間坐喺後邊咧，你望過嚟，可能我已經有瞌緊嘅，我又唔知自己係咪發緊夢喎。但係我覺得我未瞌夠咯。所以咧，我係好期望係上帝繼續俾我哋係咁去發夢嘅心啦。即係我諗而家開始成立嘅時候，可能係真係我哋更加招聚多啲嘅夠膽發夢嘅人啦，夠膽死嘅人啦，去做翻一啲喺澳門裡面覺得做唔掂嘅嘢啦。周星馳都話：如果一個人冇夢想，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咧？咁我覺得上帝最能夠改變我嘅，到呢一刻都係佢俾我夠膽去活喺夢境之中啦。
係呢個夢境係俾我夠膽去覺得前面如果我冇咗呢一個嘅異象，冇咗呢個嘅使命感嘅時候，好快人生都會玩完啦。頭先想唱嘅歌，即係好快我哋都會行完我哋人生嘅路。但係如果我哋唔能夠去為上帝去好咁活一次嘅時候，可能好嘥咯。我補充少少啦。頭先唱薪火永存咧，我都希望個火係應該繼續傳落去，個夢咧都應該繼續化落去，即係好似夢工場咁樣。點解我哋叫呢個地方做夢工場？好細個嘅時候咧，中學年代咧玩隻 game 咧，佢就美少女夢工場。大家都玩啲個口喺度玩，微向上翹嘅都可能玩嗰隻 game。咁喺玩嘅過程裏邊，我點樣將個少女由我自己嘅夢想演變成佢喺電腦遊戲裏邊嘅事實咧？到而家，到而家呢個時候喺呢度有個夢工場。除咗我哋呢一班人啊，我哋叫做九個理事加2個同工。呢班人喺度發夢之外，我哋個夢工場嘅意義喺邊一度咧？我哋都希望個夢係延續落去。係啊，我覺得9位理事其實係只係芸咁多個嘅同路人裡面嘅其中嘅小部分啦。咁呢度裡面嘅一磚一瓦啦、櫃啦、凳啦，都係大家有心人啦，喺佢自己嘅一份嘅參與咯。咁嚟緊呢個 centre 亦都係屬於大家嘅咯。希望好似呢個 centre 顏色咁樣啊，可持續發展啊！好啦，咁咧我諗我哋仲有其他理事係會有更加多嘅心聲去同大家分享下。但我哋先將支咪交翻俾阿做英先。好。我出嚟唔係報告，亦都唔係講乜嘢，到我分享。咁對於我嚟講咧，我叫做呂彩霞，係澳門學生福音傳奇嘅同工。咁對於我嚟講，其實成立 FCS 咧，其實唔係06年4月嘅事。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應該係差唔多10年前，係我仲讀緊書嘅時候。咁其實自己都仲好記得咧，尤其是呢幾日預備揾翻晒啲舊資料出嚟嘅時候咧，揾翻啲舊營冊啊、舊海報啊咁樣。睇翻，原來自己當年仲係學生嘅時候咧，都係有好多人咧去幫我哋，亦都好多人咧去踢我哋去搞嘢嘅喎。咁其中有一個咧，就其實係屈 Sir。咁咧，可能咧大家對屈 Sir 唔係好認識，每一次咧就見到佢好努力咁樣咧 set 晒 cam 咁之後咧，佢就隱形㗎啦。咁咧嗰陣時咧，我仲讀緊大學嘅時候，響大學團契啦。咁咧就有一班嘅導師啦，咁就好努力咁樣咧，就喺度潑我哋，喂，搞啲嘢啦，搞營會啦，我幫你又揾咗邊個喎？你識唔識得呢個人咧？即係點解識唔識嗰個人咧？就係揾本書出嚟。你識唔識呢本書個作者啊？即係嗰陣時對於一個信咗10年嘅初信者嚟講咧，即係你係完全冇諗過咧，係會識得一啲咁。即係覺得係咁特別嘅人啦。當然我哋識咗佢之後，覺得佢都係上帝用嘅其中一個人嘅啫。咁咧嗰陣時就話我哋可以請個余德純過嚟同你搞 cam 喎。余德純係咪講 EQ？即係嗰時啱啱開始 EQ 啊，係咪講 EQ 嗰個？本書咁厚嘅喎。係啊，但我有啊，就攞本書出嚟。你睇咗佢啊？咁我哋諗，不如睇下可唔可以揾佢過嚟搞下 cam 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同埋其他嘅導師啦，咁咧就一直同我哋講嗱，不如你哋諗啊，你哋諗下點樣搞啊？未諗到啊！嗱，你哋可以試下咁樣同咁樣啦。即係當然啦，佢哋自己諗好晒咁樣俾我哋諗啦，係嘛？咁咧一個又一個 cam 一個活動咧，其實就建立咗我同埋一班嘅同學嘅信心。嗰班同學係邊班咧？就係你今日見到周圍走連住呢部嘅一班朋友，有好多都係當年嘅同學嚇。咁嗰陣時咩嘢啊？佢話佢唔係同學啊！有好多都係，而家大家唔知點解突然間年齡要劃分得好清楚，就係大家年青人啊嘛，做咩啫？都唔可以咁樣噶嘛。好啦，咁樣咧
咁一個又一個嘅活動咁樣搞咗之後咧，咁到我自己畢業嘅時候，因為我哋真係覺得係對我嘅影響好大，咁我就即係喺翻呢一個嘅範疇裏邊就繼續去同啲同學同啲學生一齊。咁其實喺呢10年嘅過程裏邊咧，俾我其實最大嘅感受，亦都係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我自己嘅感受，就係要相信學生。我哋今次都其實呢排嘅活動咧，都有好多都揾啲學生去搞。咁好老實講，俾學生搞就預咗俾佢炒我自己。你可能搞咗5-6個 camp， 全部都要開唔成嘅，係因為佢哋冇反應。唔得閒喎，係呀，唔好啦，即係咧去到嗰一刻咧就冇晒人嘅。但係我都諗翻原來當年我都係一班被相信嘅學生咯。咁原來相信學生之後嘅後果係會有一班人可以走出嚟，去為到自己嘅夢想、為到自己嘅理想去做一啲嘢。雖然你唔知道嗰一啲嘢係啲乜嘢嘢，但係上帝會睇住我哋咯，上帝會帶住。咁我其實一直都係諗，即係用緊呢一個嘅信念。我都相信啲學生咯，因為佢哋信靠嗰個係上帝啦。佢信我冇用嘅，佢信上帝咁 OK 啦。咁係啦，對於我嘅分享係咁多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想同我傾偈嘅話，我成日都會喺度嘅，跟住落去嚇。多謝各位。講你唔知啊，邊個扯我落水嘅咧？係曱甴啊！係咩環境啊？不過話時話喺咁多年嘅學生福音運動裏邊，呢個咁講喺咁多年澳門學生福音運動裏邊，邊一樣嘅活動或者邊一樣嘅嘢會令你最深刻？嗱，頭先做緊就講啦，原來咧佢講翻前面嗰橛啦，前面嗰橛咧就係話阿屈 Sir 揾下佢哋喂搞啲嘢啊，搞 cam 啦咁樣啊，搞咩 cam 啊？揾到余德順啦，就係余德順嗰個 cam 啦。嗰陣時咧，我仲記得即係都我睇翻啲相咧，原來係98年嗰個 cam， 即係97年預備㗎啦。即係暑假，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同佢成個 cam 裏邊咧，淨係識佢嘅啫，即係全部唔識嘅。咁佢又之前咧就又係出咗條條嘅，又係打電話俾我，喂，華傑有 cam 啊，好正啊，唔知咩啦，總之就正啦嚇，即係唔使錢啦。唔係唔使錢，你唔係話唔睇到非常記得，唔係話唔使錢嘅，即係話優惠期內咧就嚟過啦，就咧平時收咁多錢嘅，但係而家咧就收咁多，咁你快啲報名啦，咁啊梗係唔知咩咪唔報住咯。咁當然過咗優惠期啦。跟住然後佢又打電話俾我，你會講乜嘢？我知你唔記得咗。我真係唔記得咗。你估佢講咩？唔係，佢話優惠期過咗啦，不過咧就仲有啲優惠名額剩㗎，可以同你即係研究下，咁啊報咯，咁即係因為嗰陣時好驚，因為全部人都唔識㗎，淨係識佢嘅。咁結果去到咧就好戇居咁樣坐埋一邊啦。你都好戇居可以坐埋一邊咁犀利。咁你？我記得唔係咁樣嘅，我記得當其時佢都唔係咁戇居，雖然係坐埋一邊，但係佢開始諗好多嘢。諗乜嘢啊？嗱，我就諗下第一次諗係咩？嗱，我傳緊幅相出嚟，我就一嚟咧坐低就見到有個人咧就着條短褲咧，中間嗰個就係着條短褲嗰個。我第一次去個 camp site 就唔知邊個係邊個，即係我以為係啲場地嗰啲清潔嗰啲員工啊，定係看營社啦。你講講完啦係嘛？係啦，點知一開嗰完大會講完，即係翁慧儀為呢個係。我哋人字嗱，你再睇翻下，你真係你邊似大會講完嘅，係翁慧儀。今日好練。即係我第一次接觸學生科運動咧，係成個呆咗㗎，係即係冇包裝㗎呢個嘢係。但係內容好正咯，真係。即係意味住呢一個活動係最深刻嘅喎。咁影響你最深遠有邊一個活動咧？嗱，跟住咧就呢個活動啦，就話開始咗，即係影響好深遠啦。結果第二年咧，第一年我係參加，第二年咧就我哋自己開波搞啦，即係呢個99年啦，就係嗰年唔知點解即刻變咗做自己搞副主席啊，陰公，即係落水就係落咗水啦，真係。優惠期個額仲係零。結果咧再落去啦，就過咗呢個研經營啦，即係嗰年就開始真係自己搞啦。然後再第3年咧，發覺咧就冇00年嘅研經營嘅，就發生咩事咧？其實咧就00年咧就應該我哋係99年嗰陣時就非四方好啊畢業咁樣啦，就嗰期。結果00年咧就開始咧就搞咗一個叫做生活揸竿人嘅
畢業生營會啦。呢個咧犀利啊！呢個我揾唔到 poster 嘅，因為咧從來冇 poster 登過出嚟嘅，因為嗰時咧係地下式宣傳，仲要咧我記得咧嗰時係因為我哋唔知道個市場反應啊，咁咧就純粹識咗一班 friend，咁啊諗住咧仲要係近中秋節，仲咁啱咧嗰時咧有其中一個學生咧，唔係其中一個幫手人啦，喺呢個餅鋪做嘅，你估邊個啊？咁啊跟住諗啦，不如咁啦，我哋將啲宣傳啲紙仔咧，同個師傅講，攝落個月餅度，如果係派月餅嚟做宣傳啦。講嘅，記唔記得？最後做到。跟住嗰時邊個餅鋪做你估？做 Van 啊！不過間餅鋪執咗，所以就執咗啦，冇蝕到我哋啲單張佢執咗。啊！結果咧就澳門嗰個 GCF 嘅運動咧，就係嗰度一路出嚟，咩生活揸杆人啊！你見出邊嗰啲 poster 我唔講啦，就嗰啲咩屎佬聖徒啊，嗰個成站咩屎嗰啲咧，全部出晒嚟啦。啊，就咁樣。結果咧就再有一個咧，我又覺得好深刻㗎。咁嗰陣時我哋又唔係學生啦，以我哋一個已故黃雲嘅身份咧，就繼續去翻澳大嗰度混啦嚇。結果咧又辣到有一期，就其實由 Melody 嗰陣時開始咧，就開始搞啲活動啦，跟住咧就去到文員嗰屆咧，就開始再發起翻咧一個大專營經營啦。我有我方向，係啊，我有我方向啊。跟住每年咧都叫做會即係規模唔大啦，但我發覺咧喺學生幫運動打滾咁多年咧，就真係咧有好多個學生咧嘅領袖咧係出咗嚟嘅，而佢係呢個對個信仰咧係有好有執着，有堅持有執着。從一個佢最開頭，我哋每一年好似見到佢最開頭都係由一個傻下即係好似你坐埋側邊咁。係啊，坐埋側邊嗰隻，結果咧就開始咧，對到過多2年咧，開始會問問題啊。跟住慢慢咧，再去多幾年咧，係都唔係幾年，再過多年咧，開始識得挑戰人哋去問問題。但係嗰啲問題咧，嗰啲問題唔係話 problem 嘅問題，係嗰啲問題咧越問咧，仲發覺到咧呢個上帝係真實同埋係道地，同埋真係原來呢個聖經咧係同我哋咁近嘅。啊，呢個係我好深刻。咁點樣你繼續落去？點樣可以維持到學生福音活動？點解可以咁多嘅活動搞出嚟嘅原因喺邊度？冇㗎，其實我話俾你聽，好似頭先彩霞講咯，其實我哋應該有更多活動搞出嚟嘅。點解咁講咧？有好多活動喺中間夭折咗啊嘛。但係好似我記得你曾經同我講過咧，最深一度嘅活動咧有一個就係星神花園。係喎，哎呀死啦！我而家先到呢度啊。係啊，真係啊，其實咧有個活動咧就係星神花園，係多謝格格跟住。其實咧喺大學團契裏邊咧，其中有一次嘅退休營咧，我就好深刻嘅。咁嗰次咧就夜晚咧，就當晚咧就安排咗一個就係大家發夢啦。咁我哋嗰年咧就啱啱去完個研經營啦，啱啱立作咗。嗰個研經營，如果你睇咧，佢哋叫重尋研經心，好難讀呢個名，重尋研經心咁樣啦。98年嗰個。98年重尋研經心，結果咧真係沉咗。結果咧我哋好想咧，喂，不如咁啦，除咗澳門大學有一啲嘅團契，有啲查經組，我哋可唔可以其他院校度去幫人立着咧？我哋仲係讀緊書喎，就係同佢2個人傻下咁樣，跟住去旅遊學院啦。去咗旅遊學院啦。結果記住，當時我哋去旅遊學院咧，係揾啲學生去查經嘅啫。OK。係記住係揾學生查經嘅啫。結果係帶埋返屋企嘅。點解咯？係啊，犀利啊！好笑啊！真係，即係所以咧，你哋可以諗㗎，真係而家啲學生絕對有得諗嘅，真係。佢真係翻咗屋企喎。係咯，真係翻咗屋企喎今日。你又放咗隻碟俾佢，就係咁話。講翻轉頭，我哋開始發夢啊！結果咧1年完咗之後咧，我哋發覺回憶翻，我哋嗰時就諗，我哋可唔可以揦着其他啲院校去產生團契或者小組啊？結果我哋咧嗰年咧。就幾個傻下，中午嘅時候，因為都係要上堂啊嘛，結果咧買埋嘢食，去其他院校同呢度食飯，呢度茶記，呢度食。結果完咗之後咧，發覺嗰年咧，喂真係旅遊學院唔單止旅遊學院個組，理工學院有個組，甚至乎好似有幾兩中學都有，中學有咩？我自己做。慈幼都有個組，就係文聯佢哋，當時仲係中學嘅，唔記得咗啦。即係已經有2代喺度。係啊，係啲戲都知啦。結果咧，但係我又發覺咧，我哋嗰陣時咧就俾我第一個經驗啊！原來咧，我哋夜晚即係唔係夜晚，
係我哋咧有時發噏風地咧去吹下水，我哋試下發一個夢啦。原來經過咗都係半年亦都冇一年啊！原來我啲夢想咧係可以成真嘅。上帝咧係會將我啲夢想咧，你敢去試的話咧，係唔單止係你個夢想成真，係仲要超過咗你個夢想嘅成真。今日我企呢度，我頭先再同曱甴傾嘅時候，似乎去到今時今日咧，唔單止係我嗰時唔知係諗，如果我能夠喺理工嘅團契喺佢哋成立嘅時候，即係有少少即係點講啊？即係少少參與咧，我覺得好興奮啊！但係今時今日咧，我發覺唔單止係理工學院嘅團契咯。係整個澳門嘅學生方團契，我哋有份參與咧。其實我發覺由呢個咁少少嘅種子，今日係會發到一個咁大嘅結果出嚟。咁我亦都相信，亦都期望我哋呢一個夢想都可以成為呢一個少少嘅種子。他日我唔知再10年之後喺澳門嘅地方，呢一地方會呢粒咁嘅夢想嘅種子會發到幾大咯？呢個係我好深嘅感受。明白，大家都好認同，特別自己都係一個老師，在座都好多都係教會裏邊嘅中學生嘅導師啊，或者係負責人中學生團契嘅負責人。大家好明白一樣嘢，學生有需要夢想，學生主要有夢想就會有承擔。我都希望呢個夢工場咧成為咗學生嘅一個發夢嘅地方，都希望呢啲夢想將來成為我哋將來澳門嘅一個未來嘅遠景又好，一個意象都好或者。最後啦，記得我哋嗰陣時咧，我哋做學生時候咧，仲有一次咧去香港參加個港大搞嘅培靈會嘅，就記得嗰時咧有個講員就係蔡燕，嗰個令我好深刻嘅，佢講咗3個字嘅，即係個 vision、passion 同 adventure。咁佢就嘗試譯咗3個中文叫敢夢、敢愛、敢死。咁你即管真係發夢，又試下將你擁抱你嘅夢想，然後即管試下去死啦，就死咗出嚟㗎。所以而家就死晒啦。咁我哋都希望即係記住呢3個字啦 ，vision、passion 同 adventure。希望大家都繼續咁樣支持我哋，希望我哋嘅敢愛、敢夢同埋敢死呢個心唔係真係死咗佢。我哋希望我哋嘅活動或者我哋嘅夢想得到各位嘅支持，同埋得到各位嘅修正。希望大家一齊嘅行呢條天國嘅路。多謝。真係呢個係理工學院 camp 啊！當時啲學生整嘅，真係以下落嚟咧，其實我哋亦都有啲，除咗我哋嗰啲學生仔女，即係呢啲，仲有啲，其實我哋仲有後面有啲更加後台勁啲嘅嚟到去托住嘅。其中我哋要介紹下我哋其中有一個嘅顧問牧師啦，咁亦都係我哋啲非常之好嘅鄰居啦，亦都係我哋成個學生運動喺未成型嘅時候就已經俾我哋好多嘅意見支持同埋一啲經驗，甚至乎好多嘅鼓勵俾我哋啦，就係楊華一牧師啦。我呢度邀請阿楊牧師俾我哋嚟傾。你中意行行去得㗎？繼續講啦，我都我講幾多分鐘啊？5分鐘。因為頭先嗰啲後生仔，即係已經咁多想當年嘅嘢講，我都想下，即係其實我一諗到學生運動都好多想當年想講，不過我都唔知講邊一忽好。講即係譬如話，如果講澳門即係澳大呢個團契，唔係澳大團契添，即係或者澳門學生運動咧，我都有啲佢哋頭先講及嗰啲嘢咧，我都有啲印象㗎。做咧佢哋開會同阿乜 Sir， 我仲記得係咪阿曱甴一齊，阿明仔同埋阿蔡師母一齊澳式開會啱啱冇搞錯，佢喺度岌頭，即係我唔係吹水嘅，係有份嘅，至少有參與咗少少啦。咁即係一路數落去，我諗到都幾多嘢下嘅喎。我仲記得阿翁當年。阿翁同埋阿乜 Sir 同埋即係走嚟我哋當時我哋呢度上邊2字樓個辦公室坐低傾嘢，我仲記得有一樣嘢你哋唔知嘅，我走去喺香港嘅一個嘅場合裏邊，同阿翁嘅一個同事講話答全句話要揾阿翁，叫佢嚟澳門搞嘢，呢度你哋唔知啦。想當年，仲有好多嘅歷史我都仲可以講，我可以講我當年我其實都係 FCS 同工嚟嘅，所以阿翁其實我係大家做過同事嘅，咁阿蔡姨我都同佢做過同事嘅，你諗下我咁嘅年紀，咁然之後再講我仲可以講我自己做學生嗰時喎，不過咧我就冇阿翁喺呢度，都冇呃你啊，冇呃人啦係咪？我仲有咧就係、我唔係
大學其實我冇讀過大學嘅，你可能唔知，我冇讀大學，所以我係講唔到我讀大學嗰時嗰啲學生團契嗰啲嘢。不過咧，我可以講我中學嗰時作為一個中學生點樣搞團契嗰啲嘢，我哋自己搞個團契出嚟嘅咁然之後再數咧，我仲可以數到咧遠啲咧，我自己做中學生，但係我接受嗰啲搞福音運動嘅人嘅影響。咁我諗下咧，我就真係覺得咧，頭先所講呢個乜嘢夢想咧，對唔住嗰三樣嘢咩mission、passion 同埋 adventure 真係非常之好。呢個係阿蔡姨講，我唔知蔡姨要唔要抄翻嚟啦，可能佢自己諗出嚟㗎。蔡姨諗咗好多年，你知唔知蔡姨又喺邊度嚟㗎？蔡姨佢都係學生福音工作嘅果子嚟嘅喎，佢喺 Winnipeg 嗰度嚟嘅喎。Winnipeg 咧就係你哋聽過呢個地方未 ？Winnipeg 係加拿大中間冰天雪地，全年有一半嘅時間係冰封嘅地方，一個嘅城市都算係大城市啦，在加拿大嚟講。不過其實加拿大嘅大城市真係好細嘅啫，即係人口好少嘅啫。咁咧就嗰度咧有2間嘅大學，咁咧佢係其中一間大學裏邊嗰度讀書。咁咧唔單止佢喺度讀書，仲有其他一啲而家講出嚟嘅學生方運動嘅重要嘅人物，阿豆叔啦，如果再數上去，仲有譬如話羅曼華博士啦等等，呢啲係嗰個地方嚟嘅喎Winnipeg 呢一個地方咧，係真係睇嚟唔似可以產生到咩對世界咩影響，但係結果就真係對華人教會嚟講產生嘅影響，我覺得真係你點都唔能夠去到否定。嗰日啱啱即係早幾日啦，同阿彩姨對面去食飯坐對面，佢都有講起，唔知邊個講起，即係講起佢哋當年出2本書，好似我太太講嘅嗰兩本書其實就係一個佢哋出嘅雜誌，後來收集嘅文集，嗰個雜誌叫做《全員文選》。當年就係我啱啱信主嘅時候，冇錢，一個中學生，但係咧就好有興趣睇屬靈嘅書籍，成日都去踎嗰啲基督教書局。咁咧就基督教書嗰啲書咧，雖然可以坐企喺度睇，睇得幾多噶嘛，係咪？咁要俾錢買㗎嘛，我哋冇錢買咁多。不過咧就有一啲嘅機構咧就會唔使錢有書嘅，當時中信啲錢咧，啲書又唔使錢嘅。另外咧就係呢個全員文選咧就唔使錢，由加拿大呢個 Winnipeg 寄到嚟我屋企。咁然之後咧仲有嗰本草城嗰本書咧，又係唔使錢寄到嚟我哋屋企。嗰班人全部都係大學生，喺加拿大咁遠嘅地方出本中文嘅屬靈嘅雜誌，寄俾全世界，我都唔知佢點諗。即係我而家越諗都係越唔明白。但係咧，嗰2本書嘅質素非常之高，其中有一本咧，裏邊有一篇文章咧，就講到摘星星嘅。嗰本第二冊個名就叫《給摘星星的人》，第一冊叫做幾。咁給摘星星的人裏邊咧，其實就提到咧一個叫做武士英文嗰套片嗰套主題曲，叫做 The Quest， 即係 To Dream the Impossible Dream。你有冇人唱呢首歌啊？冇機會你份學嚟唱，就係發一個不可能嘅夢。嗰班人就係咁樣。我諗翻澳門咧，澳門同埋 Winnipeg 比較起嚟咧，其實澳門應該發揮嘅作用係更加犀利，更加犀利。即係 Winnipeg 係一個不可能嘅地方。加拿大咁大 ，Winnipeg 冰天雪地，6個月喺雪下，經常零下30度40度，有幾多人你喺嗰度讀書翻嚟㗎？真係好啦，所以你可以即係第一手講見證，一個不可能嘅環境，竟然產生呢個對全球華人教會，然之後 in turn 係其實即係對影響全世界教會嘅一個嘅地方。我唔知道澳門，我哋呢個地方其實。你如果睇歷史嘅發展，睇地理嘅環境，其實澳門應該係更加似可以發揮到作用嘅地方。不過咧，就係在乎我哋敢唔敢去夢想，睇下我哋呢班人嘅素質點樣樣。福音學生方運動其實要講嘅嘢好多啦。不過咧，即係其中一樣嘢，我哋懷抱住對於學生方運動嘅期望咧。就係因為學生好多時咧，就係代表住一啲天之驕子，代表住一啲精英。即係話你哋能夠受到更加多嘅教育，相對於嗰啲唔能夠受到咁多教育嘅人嚟講咧，你哋係更加係精英，所以能夠做到嘅嘢咧，應該係更加好嘅。所以我哋入到嚟呢個地方，睇到呢個環境，睇下頭先嗰啲咁嘅一張一張嘅海報，嗰啲嘅級數係咪真係世界級嘅啊？呢啲咁嘅環境嘅佈置同我哋樓上2樓比較，真係，唉。
差得好遠啊嘛，係咪？我哋嗰啲係叫做比較家庭式啦，比較即係以前嗰啲咁樣。咁我哋都唔需要妄自菲薄，係咪？不過即係呢度咧入咗嚟，直情個感覺係唔一樣。一代好過一代係應該嘅，係應該嘅。我哋亦都期望係咁樣嘅。我哋做長輩嘅人都係希望下一代係更加青出於藍啊！所以我哋好大嘅期望，真係呢個學生方運動唔係單單我哋係局限住，淨係睇住澳門啊，淨係睇住即係我哋澳門點好點好點好，唔單係咁樣。我哋能夠有一個闊啲嘅視野，我哋有一個闊啲嘅地理嘅視野，在澳門呢一點，我哋能夠嘅影響力散發到幾遠。仲有我哋有呢個歷史嘅視野，我哋睇到過去點樣影響今日，我哋今日點樣影響將來。求主幫助我哋大家，真係咧有呢一個咁樣嘅感悟、感人、感開活、感又話感愛、感死，真係同埋求主幫助大家，支持我哋呢啲同工，支持我哋呢啲嘅叫做咩理事啊，支持佢哋，然之後大家多多投入，一齊發揮作用。我最大嘅遺憾啊，今日嘅最大嘅遺憾就係我哋而家澳門嘅學生幫運動主要仍然喺畢業生同埋大學生。我好盼望，好想多啲見到中學生都已經融入咗呢一個學生方運動裏邊。我哋唔失望，我哋唔失望，因為我哋唔絕望，我哋相信擺在前面，我哋能夠繼續有更好嘅發揮，影響中學生，甚至影響到小學生。當然唔係淨係大學生先做得嘢㗎，我哋中學生嘅年代咧，中學已經可以發揮到好好嘅作用。求主幫助大家。啊！即係見到啲哥哥姐姐啊，又到翻我啲弟弟出翻嚟啦，係啦，哇！我係呢一代啊，我唔知呢一代好唔好過上一代。即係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就叫 Peter，咁我係今年澳大團契嘅團長嚟嘅，咁隔離嗰位咧就係。好，我要我要有特別啲嘅出場方式嘅。咁我叫晴晴啦，我係今年澳大嘅一個團契嘅師數嚟嘅。冇錯，佢係揸數嚟，我唔係佢文強，佢係晴晴，係啦。咁咧，我哋出嚟做咩？咁啊，當然係介紹下自己，全部都可以講下我哋嘅感受啦。咁作為學生嘅一份子啦，我哋又會即係諗翻下，咦，究竟我點樣接觸呢個團契？點樣接觸呢樣嘢咧？同埋呢個學生福音運動咧？我好記得自己係喺我入大學之後嘅頭半年係未 join 呢個團契嘅，未 join 澳大團契嘅。咁亦都未接觸嘅學生福音運動啦。咁我記得我係點樣去入呢個學生呢個澳大團契咧？咁其實可能係因為呢個免費午餐。就突然間有個同學同佢講話：咦，澳大團契有免費午餐喎！係啦，咁我就入咗去啦。但我發覺入咗去之後咧，我唔係中意佢啲免費午餐喎，我中意佢裏面嗰啲內容多啲啊。而我嘅朋友咧，唔知點解突然間就唔見咗啦。就可能係因為佢係中意啲免費午餐嘅啫。咁我就中意內容，咁我就選擇留低咗。因為之後咧，我諗澳大團契嘅免費午餐都唔係長期有嘅，咁佢唔係咁可能佢就唔係長期出現啦。咁喺呢個情況下咧，咁我就都翻咗一年兩年咁去到而家呢一日。咁當中都接觸過唔少嘅哥哥姐姐啦，咁佢哋都教曉咗我哋好多嘢啦，係啦，教曉咗我哋要敢死啊、敢夢啊、敢愛啊咁樣啊。雖然我有時都唔係好敢，但係都會盡量去做嘅呢樣嘢。好就我啊，我有少少咧係我未入澳大團契已經俾人踢咗入嚟㗎。咁因為我未入團契之前咧，咁我教會有個弟兄啦，咁佢都係澳大團契嘅，雖然佢而家已經唔再係澳大團契入面啦。咁佢咧每一日翻到教會嘅時候，或者每一次喺教會見到佢嘅時候咧，佢會同我話：好正㗎，好正㗎。咁佢而家已經拖埋女朋友，亦即係喺澳大團契度揾埋個女朋友。就每一次咧喺佢追嗰個女朋友嘅過程入邊咧，就成日都會同我哋講。我女朋友點㗎？我中意嗰個女仔。呢啲嘢我都未聽過。係啦，講到幾咁好
即係未入澳大讀書之前咧，就已經諗咗，我要入嚟呢度坐下睇下係咪真係咁好。有冇男朋友啊？揾唔到，但係而家都。我哋真係朋友嚟嘅。OK， 咁我相信可能我哋時間又唔係太，即係我其實好多嘢想講，我諗但係時間就未必容許我講咁耐啦，講成日啊會，咁咧就會將翻時間交翻俾我哋啲可能係高的咁多，就呢一科嘅。